傾咗一個口號，就叫停一停，深呼吸。個意思就係話，當你遇到有困難、有麻煩、有情緒嘅時候，你覺得有壓力啊，覺得想做錯事啊咁嘅時候咧，你就即刻停一停，然後咧就翻返去個呼吸。其實呢個就係禪修啦。翻返去個呼吸嘅時候咧，你諗緊嗰樣嘢或者嗰種情緒起緊嗰陣時候咧，佢係被釋放。禪修嘅生活就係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事。即係喺一個嗱，譬如話我依家需要想飲水嘅時候咧，咁我拎起呢杯水，咁跟住我依家喺度講緊啊，但係其實我唔本來喺生活裏邊我唔使一路講，我依家拎起杯水啦，我要飲杯水啦，即係我唔會咁樣講噶嘛。不過我依家即係因為要解釋呢件事，咁即係話如果我想飲呢杯水嘅時候，我就係咁啊，擰開個蓋，然後呢個就係禪修嚟㗎，因為我喺嗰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就係清清楚楚咁，然後就放翻低。喺飲緊嘅時候，我亦都冇諗其他嘢，即係冇諗話啊！而家李珊珊喺我隔離啊，我依家做緊直播，係冇嗰啲嘢嘅。即係總之，我嗰個當下係飲水，我就係飲水。咁一飲完水，我一放翻低，又做翻而家要做緊嘅嘢。哦，即係話係喺嗰個當下做嗰個當下要做嘅嘢。